晨啊！今日喺巴塞嘅第3日，又係好天嘅一日啊！係啊！而家我哋去邊呢？我哋去好遠好遠高第起嗰個灰爾公園。係啊，又係高第嘅另一個傑作啊！咁我哋呢，去完呢個灰爾公園之後，下一個行程就係我哋嘅重點行程。係啊，就係我好期待嘅，去巴塞球場度睇波啊！係啊，我哋買咗巴塞飛啊，今晚4點幾就去睇波啦！我哋去到西班牙食佢嘅餃子早餐，原來呢個餃子形狀嘅嘢咧叫 mousse，係啊，咁好似麵包咁，入邊有即係洋葱牛肉啊，跟住點配到嚟嘅。咁我哋叫咗個 classic 嘅 ham and cheese 啊，叫咗有牛肉嘅。咁試下佢咩味先？我講先，我覺得有少少似港式嗰啲叫咩？嗰啲咖喱角，再加啲咩酥啊？嗰啲叫做叉燒酥，類似嗰啲咁嘅 feel 嘅，好厚嘅皮，入邊咧係有啲好鹹嘅餡咯，呢度。差唔多。我哋嚟到呢個灰爾公園啦，係咯，灰爾公園嘅第一站，我都唔知呢個叫咩，好似叫咩白柱回廊啊！一定唔啱。Anyway 就係有好多條好奇特嘅柱嘅地方。今次係我哋第一次喺呢個旅程入邊，可以喺高位度見到全景啊！仲有見到個海啊，巴塞嘅海。係啊，我哋其餘時間都係落雨啦、陰天啦，我哋好興奮啊！第一次喺20日入邊第一次見到靚嘅天空同全景啊！我哋咧喺西班牙提早行年宵啊！你睇下後面幾多人？係啊，因為啊，嗰個位啊係可以睇到成個巴塞全景啊，仲見到聖家堂，所以啊係一個打卡熱點啊！你睇下多人到黐咗線。嗱，依個凳就勁啦，唔好睇佢係小普通嘅公園凳，佢係全球最長馬賽克整嘅凳，因為圍住晒成個公園，大家 feel 唔 feel 到佢有幾特別啊？點解你咁容易放棄？你平時最中意俾人影相嘅？我見到啲人咧好多好煩啊，我覺得佢哋。點解你而家完全冇心情啊？太多人啦，影唔到相啊！頭先有個美國大巨肥婆咧，呢個人啊揸機嗰人咧遮極都遮唔到，因為佢太巨啊，所以唯有等佢敗走啊先可以影到一張。你而家一張相都唔想影咩？唔想啊！直情好冇癮啊！你唔翻嚟㗎咯喎！你話你10年內都唔去歐洲喎！我唔想喺呢個咁多矮嘅地方出現啊！唔好燒到咁大個頭啊！唔該。我哋咧已經影相影到影相疲勞啊！係啊，但我都會繼續影相。係啊，其實唔想再影落已經，因為一來人多啦，二來咧啲 pose 咧太唔知想點。貧乏啦，我已經冇 pose 啦。我哋嚟到咧呢個頭先馬賽克凳下邊嗰個底嗰度啊，咁呢度咧上面咧好多波浪形嘅馬賽克。喺呢個天花板咧，亦都有好多彩色馬賽克啦，亦都有好多冇馬賽克嘅柱啦。嗰啲柱咧有少少似咧係琴日聖家堂嗰啲用木樹幹做概念嘅柱啊。果然係同一個建築師之手。呢個就係灰爾公園正中間嗰個蜥蜴仔啊！呢個就係灰爾公園應該要有嘅入口。但係咧，呢度多人到咧，好似去咗年宵咁樣。所以我哋已經放棄影正常嘅相。
我而家好似排隊過羅湖咁樣，太多人太誇張，搞到我咧冇晒人。好啦，我哋咧喺呼爾公園應該差唔多㗎啦。我哋而家 Window 西斯營，呢個就係我哋唔會去嘅咩？巴特樓之家。係啊，但係當我哋經過咧，見到佢真係好特別嘅，所以我哋出面拍個片先。係啊，我哋咧諗住喺呢度落巴士去食飯，點知咁啱就喺出邊。係啦，不過而家下晝已經好多人排緊隊入去啦。黐線啊！好多人啊！呢度咧簡直係水泄不通啊！就係為咗參觀呢度。呢度咧都係高第嘅作品嚟啊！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同呢個米拉之家差唔多齊名咁。好感動啊！我哋去嗰間蘭州拉麵，睇落去好正宗啊！係喎，可能喺新馬食過最好食嘅嘢。好正啊！佢完全係翻山啊！呢個麵正唔正宗啊？好正宗，喺歐洲食到一個熱辣辣嘅中國嘅蘭州拉麵，簡直係重生嘅一樣。開唔開心啊？你今日？超級開心，最開心嘅呢一刻，真係好，一定要嚟，一定要嚟巴塞景點蘭州拉麵。我哋食完晏啦，你開唔開心啊？簡直重新好似咧浴火重生一樣啊！歐洲算正唔正啊？歐洲正啊！我食嗰餐中餐之後，發覺歐洲所有嘢都好美好啊！當我未食呢個蘭州拉麵之前，覺得歐洲嘅全部嘢都係好差嘅。而家覺得歐洲好美好啊！歐洲。我哋啊，終於啊嚟到呢個老營球場。係啊，而家咧我哋準備咧行緊去老營球場睇呢個巴塞嘅聯賽啊！巴塞嘅聯賽，西甲啊！西甲啊！係巴塞羅那隊邊隊？馬洛卡。耶！時間啦，我哋而家遲到，你聽唔聽到播緊歌啊？唱歌啦！我哋要快啲入去啊！你終於嚟到係看台啦！我哋個位咧，其實都幾山頂嘅。但係咧，我都覺得睇得幾清楚。其實都好清楚，唔使睇芒，冇芒睇嗰度。呢度咧差唔多爆晒。係啊，全部都係巴塞 fans。同埋我想講咧，好慶幸就係咧，原來呢度係冇天幕嘅，好彩今日冇落雨。係啊，如果落雨真係瀨嘢啊！我跑到了，跑到了。我哋啊睇咗半場啦，上半場已經完咗啦。而家係1-0巴塞領先。我想講咧，頭先咧，我前面嗰個球迷好興奮，佢揈嗰個頸巾嘅時候咧，揈到個鏡頭好麻咬咗。你第一次睇現場嘅波有咩感受啊？我覺得好興奮，好特別，個氣氛好好啊！即係雖然我唔係話特別中意巴塞，但係咧睇到咧，覺得我自己好似係其中一份子咁樣咯，我都會嗌埋一份咯。
氣氛啊，其實真係好唔好睇啊？好睇啊！跟住咧，嗰啲人咧入到波咧，全部喺度起晒身度嗌啊，揈晒旗仔啊咁樣咧。今場真係有3球，真係好正。係啊，有入波係好氣氛，好正㗎。哇！今晚我哋嘅晚餐就係喺我哋嘅酒店入面食喎。都唔係晚餐，係宵夜㗎啦。係食咩啊？哇！西班牙最正嘅就係你隨地都可以買到啲好靚嘅火腿同芝士。我哋咧喺超市嗰度咧買嗰啲西班牙嘅火腿加啲芝士。你隨便買都係伊比利亞豬嚟嘅。同埋我哋發現咗咧，原來佢襯呢個餅乾咧係好好食㗎喎。係啊，所以咧我哋喺超市買嗰啲咧就翻嚟酒店呢度咧自家整一個火腿芝士嚟食啊！呢個火腿咧個油香咧超足㗎。係啊！哇！你睇下。哇！好食啊！佢咧喺超市求其買啊，已經好食過喺香港所有嘅任何平時食開嗰啲嘢。食開嘅。不過可能我哋平時食得太 cheap 嘅，喺香港應該買到嘅嘢好貴㗎。